大家好，我係永信啊。今日嚟係主要係關於真龍12首啊。而家開始整下真龍12首 actually 係唔需要呢啲下級嘅真龍嘅，係淨係主要係需要9星嗰啲真龍系列啦。主要方面我哋會集中喺地同埋風咯。水需唔需要啊？水都需要嘅，但係唔使放咁多啦。大致上係咁，之後就嗰棵最新嘅樹，係嗰棵樹十分之強啊！係咪俗稱麵包樹啊？係啊，係叫麵包樹啊！呢個嘅嘢。如果你問我點解係大賽 ACQ 之後先整呢條片呢？係因為點講呢？因為我 ACQ 走咗去做 Josh 啊，所以就變到係依家先有呢條片嘅出現。OK。大致上係咁啊，俾我諗下再放啲乜嘢家伙啊？大致上，菇火花需唔需要？俾我諗諗。大致上個組幕係以12首為主啦，就係咁嘅情況。我諗我執40張落去先。OK， 主要方面就係咁啦。縮得嘅嘢啊，俾我諗諗。OK 啊，放咗3張菇火花落去啦。大致上其實你哋睇我 video，你哋有一件事係要知道啊。有時候嗰啲卡咧，我係求其放嘅啫。你哋唔好真係100%先跟住我個卡組嚟做啊。係呢個係一個相當之關鍵啊。因為我純粹都係為咗試 combo 嘅。
shit 啊！成金嗰條友叫咩名啊？仲有幾多個 space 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。我要抽卡啊，大佬！ shit。好，執埋去開波。哦，咪叫成金小藝人啊！我頂你個肺。OK， 大致仲係咁啊，應該。哎呀，冇 Max 添，唔怪之怪怪地啦啊，求其啦。Extra deck 有啲咩係？OK 啦，就打本啲嘅 episode。OK 開波。哦 ，OK， 咁應該係贏咗㗎啦。呢度你可以揀你可唔可以召喚呢棵樹啊？個人歡喜啊！如果你要召喚又得，唔召喚都得啦。其實OK 開波。其實有咗狗同埋馬騮之後，都對目前為止嘅狀況都良好咗好多。So 一樣啦，我哋會閃下 Max 先啦。啊，係啊！頭先我個牛攞錯咗啊！啊 shit！我應該攞羊噶，我今次真係弱智啦！啊，死啦！冇得翻轉頭先。冇相干啦，就做住最基本嗰個先啦。啊，冇嘢講。我頭先冇攞到藥啊 shit！ 啊 OK， 算啦，啲過咗去嘅嘢，我哋睇下會唔會抽到仲好啦。shit， 係唔會嘅。不如諗下會唔會叫隻羊出嚟啊 ？OK， 叫隻羊出嚟啦。OK，so if 喺咁嘅情況，我哋一樣啦，我哋會做個 Daigusto 出嚟縮敵啊，或者你要做嗰個炎星嘅虎王都 OK。通常我哋係做 Daigusto 啦，因為
要賺牌啦嘛。大致上係。OK。So 喺呢個咁嘅情況之下，大家唔需要特登去驚慌，因為對手已經撲街㗎啦。梗係 out game 啦，大佬！3張凳踢，再見了。誒，唔可以重複㗎？係唔可以重複㗎？係喎，係唔可以重複㗎喎。咁我點揀啫？咦？喂，有 bug 啊！我諗住3張凳聽唔見晒添，原來係唔可以重複嘅。大致上大家睇到呢個 power 啦，你可以對嘅 extra deck 3個種類係進行 banish 嘅，因為呢個地龍嘅效果。哎呀死火啦！我又冇上到嚟添，算啦，過咗去啦。So 可以睇到，如果頭先我羊有上嚟，我理論上係可以做到一張 exit 嘅。大致上係咁啦，睇下對手想點啊。哎呀，做衰我第個 store 添，呢啲真係仆街了。所以呢個係一個失敗嘅例子，大家千祈唔好學。好，繼續開下場先。好，咁係一個好好嘅開始。俾我諗下，今次我唔會再做錯噶啦。效果先。
大家如果需要攞毒射嘅話，可以換牛啊。但係我係比較貪心啲啦，所以我唔打算再攞翻。所以呢個係最完美嘅鋪場啦。條片到呢度為止啊，有咩問題大家可以留言問我。Thank you。